今天的事，無謂去知，不要問意義，有意義冇意義，怎麼定判？不想不記不知，無謂問我一生的事，誰願意講失落往事？有情無情，不要問我，不理會，不追悔，不解釋意思。2013年6月30日零時3點58分，喺呢個咁重要嘅時刻，唔通真係得我一個人？你哋去咗邊？每當我諗起你，我都會諗起呢一個地方。如果俾我揀一次嘅話，我就唔會約你7點鐘咁早啦。年少多好，還劣多好，不甘安於封建制度裏，迷信上街真理會達到。足球場始終都係屬於我哋嘅地方，但係我借俾你個1個2毫半，10幾年都未還過。嗱，每套戲都會有一個石堅嘅，呢個咪就係我嘅石堅咯。喂，其實跳舞呢家嘢真係唔係好啱我。我木村嚟㗎嘛，梗係要識返啲靚女啦。係佢啦。花一生之旅，尋到幾多位登對，誰人找到80歲，誰人相愛到萬歲，天生的一對，浮塵中與你寄居，洪流將世界踏碎，同游水像急潮退，期盼與你坐上方舟去，一悲一歡都一雙一對，沒受罪但有你安撫也是情趣，你照亮廢墟，
一生只得空空一對手，一心只想拖你手，萬物都沒有，心境得你變夠。我同你又真係淨係兄弟咁簡單。能成為密友，大概總帶着愛，但做對好兄弟又如此相愛，旁人會說不該，茫然時答駁，只有一面退開，暗裏很享受，卻怕講出來，兩眼即使移開轉開，心裏面也知這是愛。着膊在照相，公園裏共你比賽攀樹上，還有什麼歌都亂唱，插着褲袋哨子吹響。如果相機可以留住一切嘅話，我希望可以留住我哋可愛嘅笑容，同埋你嘅身形。曾講如何能聯繫上，與你就相伴在旁，愛意要是沒回響，世界與我又何干？原來仍然是你。我估唔到而家你哋着條蛋衫係用緊天地線。條路都行咗咁耐，又點可以冇咗啲音樂呢？誰輕輕叫喚我，喚醒心中愛火，幸運只因有着你，不再流浪與蹉跎，來深深抱緊我，讓痴心加上鎖，落寞歡欣聽着你柔情蜜語，再原諒我。喺呢段路上邊，令我諗翻起好多個你哋以前嘅片段。喺今日咁重要日子，點可以少咗你哋啊？喂，你個 friend 好似 send 一條片過嚟喎。Just imagine it's you and friends getting together at a warehouse where they're playing something like this.
26嚿番茄，食到我嘴到歪，一心力扯，啲番茄味又斜，驚死佢容易倒瀉。我的跑車裝滿晒番茄，大能同我拉扯，專心揸車，點知山坡又斜，卒之跌咗砸住你阿爺。如你愛我，點解要夾住你阿爹？如果你家姐今晚又唔食嘢，還愛我嗎？繼續吔多啲番茄，我的心只等你拖篤番茄。That's the end？ 來吧來吧來吧，唔好亂食嘢。潘曳晴先生請到櫃面聽電話，白詠詩小姐請到櫃底聽電話。